你咪仲有 friend 咩？我冇嚟。前邊啦，哎呀，阿女會啊！我喺入去拉哇，中晒雀屎啊！一拍親嗰度全部都雀屎位嚟喎。我都係爭你百幾萬啫，你要追我收唔死嘅包。係啊，嚇中咗啦！咁快？屌啊！都話有位神冇奔波㗎啦。啊，好耐冇釣啦，都唔知釣唔釣到。啊！嚟啦，講咪就係啦！屌你手撕掉落去搞緊掂啦！啲大樓。海波。咪落地節㗎？哇！落地接啊！哇！有啲力度喎，揸住。拉出嚟嘅。係咯。揸住嚟㗎嘛。好力。哇！兩條蛙啊！鬼醉啦！偉哥好嘢。哇！中啦！屌你個流向呢邊，咁我呢邊先。咁啊電手都得。滑仔。冇理由㗎，進仔個鈎仲大。有鈎中啊！膽啊！哇！大條啲。喂，你支竿個吊子幾靚喎！打身俾你，側身上嘅。側上。哦？咁細條嘅。有冇中到㗎？甩咗㗎？仲好遠過歐洲。拎個桶仔密上都得喺呢度。哇，攻落去嘅，好有呢個。唔係啊，升日上水，咩啊？去掙扎㗎啦，好靚啦！其實應該有啲魚毛間唔中入埋嚟呢啲係。
唉，果然係轉翻西歐，自己講啲絲瓜都係垃圾嚟嘅。係咪乸包啊？唔係啊，我有啲海馬歐細隻嘅，你要唔要啊？再細一，係啊，唔撚可以用嗰啲絲瓜真係。我試下啲。哇！啲卡出嚟啦，冇力啦已經，你都唔差。哇！好啦，哇！大翻啲啲，全部呢啲 size 咪好咯。哇！收晒，呢個細魚嚟嘅咯。中咗牙啫，石狗仔，係嘛？真係誇張喎！可唔可以釣幾條啊？釣到幾條啊？兩條夠我鏟咋。嚟啊！攞啲南極蝦嚟啦！嚟啊！好。我兜仔啊，哥哥。打雜啦。擺咩啦？擺喺度啦，就咁樣。呢度啊，個蓋唔知去咗邊啊！又有，真係，哇！大條啲喎，掂呢啲開心啲喎。
開心嘅笑話喎，呢啲。係啊。畫面嘅左邊咁都有2個推介嘅影片，有興趣嘅朋友不妨入去睇一睇嘅。離開之前不妨點個讚，分享出去，最緊要梗係訂閱我哋嘅頻道，撳個鐘仔，咁下次有新影片嘅時候就會通知你啦。時間就差唔多啦，多謝你哋嘅收看啦，咁下次再見。